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百樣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你都幾狡猾，一早收埋晒藥。明慧，我知你最近心情好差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咁樣嚟誣蔑我㗎。我誣蔑你？我點樣誣蔑你啊？呢個害人精，你要講幾多大話你先開心？你未害到我哋捉緊家殺人亡，你先安樂啊？明慧，你太過分啦！你點解有尊卑不分㗎？嗰個你大嫂嚟㗎，即刻道歉！大嫂，呢個女人搞到我小產啊！而家個菜喺醫院度生死未卜添啊！大嫂，我怪佢一啲都唔過分。你仲講喎？算啦，可能我做咗啲嘢唔合明慧眼，但我唔啱，我唔着。你仲喺度做戲？夠啦！係咪仲無啦唔夠啊？而家唉，家姐唔好再嘈啦，我哋翻出去先啦。你哋即管信佢啦，信佢啦！呢個女人遲早搞到你家殺人亡㗎咋！我話俾你聽，如果阿翠有啲咩事嘅話，一定唔會放過你。明慧，我出去先，我出去先。唔好勞氣嚇。究竟我做錯咗啲乜嘢？明慧要咁樣嚟誤會我？對唔住啊，大嫂，我對明慧向你道歉。可能甚至小產同埋妹夫出事嘅打擊，先至係咁樣咋。希望你唔好怪佢。我都明呢件事邊個都唔想，希望佢可以快啲諗得通。你都好攰㗎啦，早啲休息。唔好亂咁諗嘢啦，唞下啦。抄我啲嘢，喐過我啲香水我都知啊！休息，好彩有你幫我睇住咋。祝明慧，你打我嘅呢一巴，我要你雙倍奉還。嚟啊！明慧，媽，你放心啦，阿昌一定可以吉人天相嘅。呢一沓係之前阿昌嗰日寫俾你嘅信，你叫我等，我冇等到。仲有呢個銀包係阿昌做手術之前醫院同佢保管嘅，交翻俾你。唔該媽。我翻出去先啦。明慧，
呢幾日我覺都冇瞓，周圍去揾個女人，但係冇結果。不過點都好，我一定會揾佢出嚟。明慧，我好掛住你，我真係好掛住你。冇咗蘇蝦，我同你一樣咁傷心。不過最令我傷心嘅係你要同我離婚，我好驚，我真係好驚會冇咗你。明慧，你響醫院花園散步嘅時候，我偷偷咁望你，我見到你個人好憔悴，我個心好痛，我寧願受苦嗰個係我。明慧，我知道自己唔係一個好稱職嘅丈夫，我知㗎。嗰次你同外父講嫌我唔長進，其實我聽到晒，我知道配你唔起，所以我咪開始發奮咯。樣樣嘢我都好努力去做去學啦，我睇好多書，又去讀英文，點知反而搞出咁多誤會嚟？唔通我同你真係夫妻原罪？明慧，我唔甘心，我真係唔甘心㗎。明慧，你今日出院，我忍唔住出嚟見你，但係你竟然對我視而不見，我個心好痛，我好驚，好驚到死嗰日，你都唔肯原諒我。明慧，你生得咁靚，又聰明大方，你係上天賜俾我嘅，你千祈唔好離開我啊！昌啊，我唔會離開你噶，我一生一世都唔會離開你噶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你快啲醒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兩父子幾耐冇捉棋啦？都有4、5年啦。以前阿爹淨係同大哥捉棋，唔同我捉，因為嫌我諗得耐啊嘛。你個棋藝唔差嘅，只不過一着棋就炸低黑眼瞓。等我唔為你着啫。有言一知錯，滿盤皆落索。二表哥，二哥，你今朝有冇睇新聞紙啊？嗰啲東洋鬼子啊，開咗70隻戰艦去青島，話就話準備演習，其實就想同我哋開戰。睇嚟上面嘅形勢越嚟越危急啦！我有幾個同學都上咗去，隨時為國家出分力啊！所以你就諗住去幫手？國家有難，匹夫有責，男女都一樣。嗰啲東洋鬼子咁樣嚟欺負我哋，我真係好想幫國家手，出翻一分力。但屋企近排咁多事，我哋都會睇定啲先噶。或者等局勢明朗啲，再從長計議。係咪好攰啊？唉，行到腳都軟埋啦。使唔使坐低唞唞啊？仲有半個鐘頭，包租婆會出去開檔啊，到時可以翻去瞓一瞓。避得今日唔避得聽日，一日冇交租咧，日日都好似鬼鬼祟祟咁。我一定會諗到辦法啫，你唔使咁擔心。你成朝都冇嘢到肚，一定好肚餓㗎。1包雞仔餅，2仙1包喎。有冇搞錯啊？之前買1仙1包啫嘛，而家要雙倍價錢。而家局勢唔好啊，遲啲啊5仙1包添啊。1仙賣到2仙，你真係擺明趁火打劫嘅啫。1個仙都拗啊，係咪咁折墮啊？不敢，見到我咧，你哋係有還閒啦。家陣咧，我話發財立品，過時過節都會施捨俾啲乞兒啊。嚟，攞去使啊！你似乞兒啊！
我哋唔要你啲臭錢啊，攞嚟買棺材啊！你冇血性啊，聽天收你啊！你唔好阻住我！開車！你衰人，落車啊！衰人啊！施捨都唔冇嘢啊你！要，折墮真係折墮。你係衰人嚟㗎，一啲報應啊！有錢掙喎！喂，你錢冇啊？放心啊，我搶錢！死我啦！慢慢啊，慢慢。點啊，老婆？你冇事啊？可能扭親條筋啦，頭先。正一人渣嚟嘅。咪當黑咯。點啊？有冇人打親你啊？嚇！我冇事我。死啦！啲錢冇咗點算啊？嗰個衰人啲錢要唔要都罷啦。就係呢隻遮瑕膏啦，好好用㗎，一搽上面啊，連我啲雀斑都冚晒啊！哎呀，其實咁好賣，仲使乜賣廣告啫嗬？嘿，人哋豬籠入水啊，邊會自在啊？聽講話遲啲仲會開分鋪添啊！哎呀，係啊，咁富貴啊！我哋就冇飯食，冇屋住，佢哋就開分鋪，越嚟越風光。就係天冇眼啊！天有眼嘅就唔使搞到我哋淪落街頭啦，死咗都冇人收屍，老仔送終添，花晒我啲錢，害到我絕子絕孫。仲有嘢，我唔信你行運行到腳趾尾，個天冇眼，我有，個天唔收你，我收。阿朗啊，但我走咗之後咧，記住同工場講，最搞都係拜送2次貨嚟。如果啲咩加多減少，記住同二表哥或者大表嫂講一聲。知道啦。你得閒就多啲嚟揾二叔食飯啦，佢成日埋頭做嘢，不知時日㗎。陣間食完飯，順便睇場戲先翻啦。鋪頭有我睇住得㗎啦。蘇有餘，你出嚟啊！喂，差館啊！蘇有餘，你殺人不枉金腰帶，你出嚟！我劈死你啊！我劈爛你招牌！出嚟啊！劈死你！走！蘇有餘，我要劈死你！二哥，點啊？你唔好有事啊！你唔好有事。千祈唔好有事啊！你做咩事咁衝動啊？有咩事叫阿媽點算喎？媽，冇咁啦。唔使擔心啦，冇事嘅嚇。醫生，病人點樣啊？醫生，我女冇事。你哋唔使咁擔心，手術非常成功，病人總要執翻條命。喺病人身上嗰刀爭2分就傷到大動脈，今次嘅大難不死都真係算係奇蹟。咁我哋而家可唔可以即刻入去睇下佢啊？病人嘅麻醉藥仲未過，今晚都未醒住。你哋聽朝早先再嚟啦。嗱咁啦，如果你哋真係想留個人喺度嘅，留1、2個好啦。太多人仲會阻住病人休息添。唔該，醫生。唔該。等我留喺度陪家姐。得啦，你陪醫翻去唞下，我留喺度得啦。係羅阿姨，你都攰啦，休息下先啦。嚟，我哋陪翻佢啦，嚟。唔該你，二表哥。
祝義芳早日康復。放心啦，義芳個人咁好，上天一定會保佑佢，佢一定會冇事嘅。但你都要保重身體啊！喺危急關頭，義芳諗都唔諗就撲出嚟救你，佢真係好愛你啊！正如醫生所講，如果把刀劈多2分，義芳就會冇命。可能上天都想留住義芳條命，可以俾你重新揀多一次。有業啊！之前你揀我，係咪多多少少都係因為虧欠咗我，所以同我一齊當係補償啊？我哋之間只不過係恩情。有業啊！我問你啊，如果我同義芳都係冇過去，要你重新選擇嘅話，你會揀邊個？義芳今次救咗你，即係話喺我同佢之間已經扯平，亦都即係話你可以重新再選擇過。曉晴啊，你唔使而家答我，你慢慢諗清楚。我而家返滿園，等你嘅決定。如果你係揀我嘅話，你就返嚟。有業，你終於做出你嘅選擇。其實結果我早就預計到。義芳係個好女仔，好值得你去愛。我相信佢將來會係個賢妻良母，你哋大家一定能夠互相照顧。我會永遠咁祝福你哋。咁耐以嚟，你對我呵護備至，甚至連蘋果皮都幫我批埋。不過依家你唔使擔心我啦，經歷咗咁多嘢，我已經可以企得返起身。你放心，我唔止可以照顧自己，仲可以照顧人。有業，我走啦。我衷心祝福你同義芳永遠幸福快樂。珍重。曉晴，多謝。係我多謝你至真啊！你照顧咗我咁耐。你打算點啊？
以前男人條路咁難行，都俾我捱過咗啦。將來嘅路點都易過以前㗎。保重。有冇帶遮瑕膏啊？你以前講過，心慈真貌美，只要個人心地好，個樣就自然靚啦。我面上邊呢條疤痕，又算得係啲咩咧？根本唔需要咩遮瑕膏。心慈真貌美，你永遠都係最靚。嗰個汪曉晴真係冇用，個男人已經到咗手㗎啦，居然都會自動退出。不過有成，你放心，佢哋打亂唔到我陣腳㗎。你睇住，我唔會俾個竹有葉好過。得返心愛嘅女人咩？我就要你同你最親嘅妹妹反目。姐啊，以後一早一晚就吩咐定廚房，煲定啲生魚湯同埋燕窩粥俾表小姐，要喺我哋去醫院之前準備好，知道嗎？知道，三小姐。大少奶，明慧啊，二叔係咪喺書房啊？你做乜攞住阿昌本數簿啊？咁阿昌而家喺醫院又唔知幾時醒，二叔又要睇住鋪頭裝修嘅嘢，仲要打你盤生意，仲要睇住二方喎，所以我先會。所以你就乘虛而入，攞盤數嚟管，就都幾識睇準時機啊！我都係怕冇人理啫。呢盤數係阿昌以前睇開嘅，就算佢而家唔可以睇，我都可以代佢，唔使操心。攞翻嚟。明慧，二哥，咩事？二叔，其實明慧係唔想我操心啫。盤數我俾翻你睇啊，你唔好咁嬲啊！唔使啊，大嫂，條數加粒俾你，我信得過你，你攞翻去。但係你攞翻去啦。二哥啊，點解你信呢個女人都唔信我啊？我先至係你親妹啊！大嫂嫁得我哋屋企，就係自己人。喂，點講你先明啊？呢個人根本就想處心積慮假山頭家。咩假山頭家？大嫂撲心搬埋我哋頭家，個個有眼見㗎，係你針對佢咋？你哋一人少句啦！你收聲啊！夠啦！我哋屋企夠多事㗎啦，妹夫仲昏迷緊，二方仲喺醫院㗎，鏡花堂仲俾醫生搞到立立亂，屋企已經夠煩㗎啦，你唔好再煩埋我好唔好啊？二哥，我都係為頭家好啫，點解你唔睇穿下佢啊？你究竟係咪有眼無珠㗎？唔好話你目中無人。總言之，你一日針對大嫂，呢頭家就一日唔需要你。我講得出就做得到。慢慢啦。阿芳啊，嗱，過兩日咧，你精神好翻啲，阿媽帶你去廟還神嚇。係劉家姐，我同你一齊去。好啊。二方啊，我煲咗啲生魚湯啊，你陣間記住飲多碗啊，個生賣得好啲㗎。啲湯係大嫂今朝親自煲㗎。唔該晒嘅大表嫂。唔好客氣啦，大家一家人啊嘛。誒，二方翻咗嚟啦，表姐，係啊，二表哥去接我嘅。阿歡姐，今朝我插嗰盆花，你有冇幫我攞入嚟啊？我而家去攞二少。得啦，唔使啊，我自己去攞。哦。二方啊，咁你休息下啦喎。二哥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講。我知道到今時今日，你都唔相信我講嘅説話，以為我喺度誣衊緊大嫂。不過唔緊要啊。你會好快知道真相㗎啦！頭先我喺醫院嚟，阿昌佢醒返，咁咪好咯。主診醫生話阿昌今次可以醒返，可算一個奇蹟。我諗一定係阿爹在天之靈保佑。
聽日等佢精神啲，你自己親自問下佢，究竟當日佢同姓阮嘅女人發生咗啲咩事，係咪同大嫂有關？好啊。方啊，你瞓咗咁耐，出廳坐下啦。表姐啊，我播啲音樂你聽啊。好啊，過嚟食啲點心啊，嚟啊！咁就啱啦，又有音樂又有點心，雙重享受啊！大嫂，美婷，美婷啊，美婷喺邊啊？大少奶啊，奶媽喺上面餵緊奶啊！攔住佢！大嫂唔使再走啦！發生咩事啊？頭先佢喺醫院想謀殺槍，咁姐夫有冇事啊？佢冇事，我及時攔住佢。你哋有心裝我？冇錯，明華一向明白事理，佢絕對唔會貿貿然咁嚟針對你㗎。我知另有原因，直至嗰日，我發現花場嗰度有部分花係死咗。當我撥開啲泥，竟然俾我發現啲藥全部埋晒喺度。明華一直冇講大話，講大話嗰個係你，大嫂，你根本一直冇食藥。我同明慧喺你面前鬧交，造成面阻阻，目的就係想你對我哋冇咗戒心。我只係一直留意我哋，所以我專登話槍醒翻，引你出手。你哋好卑鄙，你哋一直都唔係人。大嫂，點解要咁做？我要攞翻晒屬於有成嘅嘢，美婷應得嘅嘢，我絕對唔會俾人搶走。我同有成點解會俾人拆散？點解我做茶花嘅身份會俾個老爺不知？都係你，係你有心帶個老爺不去爆玫瑰茶室。大嫂，你誤會啦。我冇誤會，表面就話幫我哋，其實背後就一直喺度耍手段，挑撥有成同埋個老爺不之間嘅感情，等你可以攞晒啲家產啊嘛。我同大哥咁好感情，我點會咁做啊？扮好感情咯，你都係扮晒用心良苦勸我離開有成，其實個個都嫌我身份低微，唔配入足家，驚我影響你哋啊嘛。係因為我哋立場唔同，但後尾我都有祝福你哋啫。你哋兩個根本就蛇鼠一窩。我同有成真心相愛，只要可以喺埋一齊嘅話，我哋咩都可以唔要。我哋已經決定要去南洋避開你哋噶啦。但係臨走之前，你竟然走嚟搵有成，扮有嘢要同佢講，特登引佢去騎樓底。到個騎樓冧落嚟，你就一手推佢埋去，根本就全心謀殺。你太好想像力啦，大表嫂。唔關你事，你收聲。為咗爭家產，你哋不擇手段。知我有咗有成嘅骨肉，就勸我入嚟滿園住，方便你哋落手啊嘛。推架車仔埋嚟想跣低我，失驚無神喺2樓掟個翻盤落嚟，想我一屍兩命。好彩我福大命大，個老兒不諗住我會同佢生個男孫，虛偽咁樣對我好啲啫。你哋一個二個就即刻轉晒面口。到美婷出世，佢見到係孫女，就眼尾都唔再望下美婷，仲同佢改個名做美婷。美婷，美婷，意思就係要佢喊美婷啊嘛。你哋呢班勢利小人，個個落井下石，就係想我哋兩母女冇好日子過。大表嫂啊，你太過諗埋一邊啦。係邊個逼到我埋牆角？係邊個逼我出手啊？係你哋，係你哋一個二個啊！你哋咁樣對我兩母女，我要以眼還眼。你害到我冇咗有成，我就要你感受一下失去至愛嗰種痛苦。我用何強揾汪曉晴報個天仙局嚟引你入局，呃你嘅感情，再綁架你，就係要個老兒不認定你不成才。原來何強係你指示㗎。我呢個同鄉一向見錢開眼，俾我撞到佢，算你哋唔好彩。唔係要求我去交贖款救人，個老兒不肯低聲下氣叫我一聲大家嫂咩？睇見你失去曉晴痛苦嗰個樣，我真係好心涼。但
曉晴咁反骨，佢竟然想同你相宿相妻，冇咁易。曉晴埋去南洋，都係你嘅主意。呢個係天意。足有業話俾你聽，你中意嘅人比我更不如，佢折墮到要每晚陪唔同嘅男人過夜。你點可以咁狠心㗎？狠心得過你哋？為咗爭個老二筆嘅家產，個個鬥生鬥死。同二叔二嬸爭家產嘅時候，你估我真心真意幫你哋嘅咩？我唔令到你哋鷸蚌相爭，我又點樣漁人得利啊？對付你哋呢班不成氣候嘅，仲好過對付嗰隻老狐狸。我覺得我做得未夠盡啊！我應該叫汪曉輝對你始亂終棄，等你呢世都冇面見人。所有嘢都係你引導佢嘅。冇錯，係我要佢搞到你雞毛鴨血。不過佢太聰明，佢竟然懷疑我，仲調轉頭想試我。太聰明嘅人係唔應該留喺呢個世界上。你一死，我咪講個真相俾你知咯。阿輝係你殺嘅，我逼不得已先出手，仲想嫁禍俾你呢個敗家仔。可惜嘅事與願違，二表哥有時間證人。二哥喺滿園裏面，你係唯一一個對我好嘅人。但係好可惜，你竟然中意咗足有業呢個衰人，神推鬼我，曉晴喺南洋翻咗嚟，我就利用佢去破壞你哋之間嘅感情，等佢一頭煙。你真係不擇手段啊！咁少遠嗰個係你指使佢哋去明慧同埋阿昌㗎啦？冇錯，家姐冇咗個胎，都係你嘅所為。係，我要你哋家無寧日，個個都要有報應。破壞我同有成嘅要死，壞我好事嘅要死，阻我報仇嘅都要死，你哋統統都要死！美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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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美婷唔使驚，美婷唔使驚，媽媽喺度，美婷乖，你唔好驚啦，媽媽喺度，美婷乖，你唔好喊，唔好喊。大表嫂，你太過鑽牛角尖啦！事到如今，我只係得最後一個要求，做埋呢件事之後，知道會去差館度投案。眉目裏獻媚，人若已伸離，裝上嬌美，心事不美。迷夢那印象，人事變無常，追逐真相，真情至上。有成，你等我。同我好好照顧美婷。大嫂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。碰到大嫂，揀咗條不歸路。二哥啊，差館啱啱打電話嚟，話喺過5嗰個碼頭度捉到何強啦。總算天有眼。大哥，美婷係我哋足家子孫，我一定會盡心盡力將佢撫養成人。你同大嫂在天之靈可以安息。坐低。田，你點啊？冇嘢啊，只係咧
冇錯，你喺我身邊有少少唔習慣啫。阿仙啊，你唔使咁掛心噶，我識得打理自己噶啦。最緊要咧，你就顧住自己嘅身子，知唔知啊？呢度啊，黑黑沉沉咁樣，啲床板又硬，伙食又差喎。唉，即係阿仙啊，真係難為你。你知唔知啊？有啲人啊，好現實嘅，見高就拜，見低就踩。我唔使驚，我有嘅係錢，有錢使得鬼推磨。我已經揾人搭緊路，疏通緊㗎啦，唔使好耐咧，你就可以出翻嚟。你冇嘢啊嘛？我點會有嘢啫？咁咩風浪未見過啊！我話俾你聽啦，我唔會俾我自己出事嘅。如果出咗事，咁你點啊？阿友邦點啊？鋪頭點啊？係咪？唔好講呢啲嘢，我講啲開心嘢你聽下。阿友邦啊，喺福祿居咧訂咗張台同我慶祝生日啊！嗰個傻仔啊，一個禮拜前啊就訂定我最中意食嘅紅燒元蹄同埋富貴雞添啊！阿友邦啊，真係算係咁噶啦做咩啫，阿仙？你忍耐多陣啦，好快你就可以出翻嚟噶啦。到時我哋咪一齊可以享福咯。二嬸，我哋嚟探二叔㗎。佢而家唔知會唔會認得你哋咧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佢思緒亂晒龍。頭先我去探佢，佢以為坐監嗰個係我。二嬸，你一個人，不如搬翻嚟滿園啦。係咯，大家有個照應啊嘛。我仲邊有面翻滿園？翻去等我諗起以前做錯咁多嘢，驚唔可以原諒自己。咁你又有咩打算啊？我決定搬去庵堂，或者長齋念佛，可以幫我快啲忘記以前所做嘅嘢，可以幫阿田積翻啲陰德，幫阿友幫可以快啲投胎，做個開開心心嘅人。做人真係要積下啲陰德，如果唔係，真係有報應。袁先生，你嘅驗昌啊，天氣開始回暖啦，我諗呢棵蘭花好快就會開花噶啦，你快啲起翻身就可以睇到噶啦。昌啊，呢隻結婚戒指。我真係好想你親手幫我戴翻佢啊！應承我好唔好？
爹，喺呢段日子裏面，鏡花堂雖然經歷好多風風雨雨，但係而家總算雨過天晴。爹，我知道一定係你在天之靈保佑，我哋先至可以團結，大家可以渡過重重難關。我哋日後一定會更加群策群力㗎。阿爹啊，你好快有新抱茶飲啦！二哥同表姐好快結婚啦！姐夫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唔單止可以親上加親喎，我哋受咗你咁多年嘅恩惠，終於都有機會報答翻你啦！阿爹，好消息唔單止一個，明慧有咗。真㗎？有咗幾耐啊？你哋都算密實啦。我諗表姐同表姐夫想講未長聽先啫。今次真係玩得神樂啦！山哥，你在天之靈一定要好好保佑明慧啊！家姐啊，過2日我會去廣西會合曉晴去參軍啦。但你放心啦，所以我出世嘅時候我一定會請假翻嚟嘅。小心啲啊！你放心啦，表姐，就算表妹佢唔肯翻嚟咧，我都會壓佢翻嚟飲你哋嗰餐嘅。咁咪一言為定啦。阿媽，我都諗住去參軍。好，男兒為國家應該嘅，好啊！阿爹同我講過，佢話修身、齊家、治國、平天下呢幾樣一樣比一樣難，但係只要我哋大家眾志成城，係冇困難，我哋克服唔到嘅。